菠菜喎。買啲咩菜啊？你知話咩睇菜啊？混合咗我哋知道，佢誒分南邊女子啦，我叫咩大嘴飯嗰啲，大南谷啊。以前佢搞咗好多年嘅大南谷，以前有日本俱樂部啊幾隊嘅，我依家就都搞喎。哇！咁嘅肉係啊，嗌埋頭啊！係啊，睇到咁嗌埋頭嗰度。可能食誒出邊線嘅着數啲。偷檔嘅啫係咪啊？而家都好難拉齊嘅，好難嗱，因為唔知嗌埋頭嘅啦，嗰啲啊，最愛埋仔嗰啲啊，嗌佢而家就嗌住佢嗰啲啊，用個原來標都嗌嗱嗌住佢啊！佢冇條橫褲嘅喎，因為斷股嘅喎。哦，我黑色飯嘅嗰個睇嘅咋。係啊，因為斷股嘅喎，呢有要拍就算係得啦，可以報斷。2、3線前。不過龍馬好似叮當碼頭嘅啲嘢，豬又豬，你話鬥影嘅好少影相啊。呢度唔知有冇熱氣。我總之辣咗呢個嘢啊！加油！